你醒啦？你哋係邊個啊？超人呢？博士呢？你都識我啲朋友㗎？你係白雪公主啊？仲有我同佢都係，不過佢好少時間會清醒㗎。佢哋冇事啊？冇事，我之前同佢哋一齊啊，不過而家就唔知啦。我相信佢哋一定冇事嘅。你哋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呢度係咩地方啊？死到臨頭都唔知自己喺邊度。妹妹，媽咪叫我唔好同陌生人講嘢㗎。雖然我係同個豺狼講嘢，不過我唔講得㗎。呢度係二手玩具店。你知唔知咩叫二手啊？我開頭以為我哋呢啲靚嘅手機玩具咁解，不過而家同你講咗啦。即係我哋好似以前喺玩具店咁，喺度等新主人啊！新主人？我做咩要有新主人啊？我都未冇一個咋。咪傻啦！嚟得呢度就只可以等新主人我哋翻去嘅咋。我唔要新主人啊！新朋友，你睇後邊嗰種咩先啦？哇！原來你值10蚊㗎，貴過晒我哋呢啲5蚊喎。點解得你係3蚊㗎？因為你人仔細啊嘛。我已經有主人㗎啦，唔可以再賣俾第二個。主人，佢哋唔知去晒邊度啦。我哋唔可以要第二個主人㗎啦。點解啫？佢哋可以有第二個㗎，點解我哋唔得喎？或者新主人會好好呢？主人都係得一個，點可以求其拉個人就當係㗎？我主人對我好好㗎，佢一定會翻嚟救我㗎。主人，佢叫你爬出呢個兜啊！但呢個架呢，到大門呢？木蘭，有新主人咪有新希望咯。希望？大家有幾耐啊？半年、4個月、3個半月、2個月，我1年啦。1年？你喺度已經1年啦，仲喺度浪費時間，仲掛住瞓。我覺得你準備翻去先至係浪費時間喎。好，新主人，俾你哋換個新主人會開心咩？冇嘢可以換到我同美寶之間嗰種友情㗎，有嘢可以換到你哋嘅主人嘅咩？其實有得揀，我情願換咗頂帽。我情願唔要把聲，都要換翻主人嘅笑聲。我情願換咗白馬王子，但係而家唔係發夢冇得情願㗎嘛。你呢？1年啦，點解你冇諗過要走㗎？你唔掛住你嘅主人嘅咩？你唔想見佢多一次咩？夠啦！我嘅事唔使理你，你可以揀喺呢度，等你嘅新主人，又或者學睡公主咁樣繼續發夢。咩事？木蘭姐姐佢咪笑我咁嬲㗎？佢點可以完全忘記咗主人㗎？哎呀，你哋睇住主人啊！哎呀，做咩事啊？唔係得㗎，你哋真係我恰住一陣啫嘛。做咩啫？唉，半年前我嚟嗰陣，木蘭佢好溫柔㗎。你唔好喊啦，有我木蘭同埋日本公主佢喺度，你唔使驚喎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好掛住主人啊！你喺呢度會識到好多新朋友㗎，信我啊！朋友？我叫木蘭。我叫睡公主啊！啊，出面咁多人嘅，嗰啲係嚟買嘢嘅人。你記唔記得你自己係點嚟㗎？唔使驚，總有一日我哋可以揾翻我哋自己嘅主人，有希望嘛。不過首先要學嘅呢，就係喺呢堆人當中收埋自己，等佢哋見唔到我哋，唔好令佢哋想到我哋翻屋企啊！所以千祈唔好同佢哋揮手喎，見到人行都唔好笑。主人，木蘭你做咩啊？嘉嘉，我喺呢度啊！嘉嘉，你見唔見到我啊？帶我翻屋企啊！木蘭你做咩揮手啊？嗰個係佢主人。嘉嘉，係啊，呢邊啊，你見到我啊？我終於等到你啦！你冇面，仲一樣咁可愛。木蘭，我戥你開心啊！多謝你嚟帶我走啊！我哋係咪翻屋企啊？我又可以再陪你一齊食飯、練琴、做功課。嘉嘉，多謝你啊！
再見到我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唔認得我㗎？你會唔會有好多新玩具，只係同佢哋玩，以後都唔再理我啊？你會唔會好似以前一樣咁錫我？你其實會唔會嚟？你想唔想再見到我啊？我哋最後係咪會同佢哋一樣㗎？我諗佢哋嘅新主人至少會錫佢哋1個禮拜嘅。呢個就係邊個？邊個？係呀，我追住佢哋啊！博士，係新人啊！佢哋係我啲朋友啊！啊，博士仲有你嘅公主啊！公主就喺呢度。巴斯，巴斯，我同對面個白馬王子傾緊偈㗎嘛，做咩事啊？你睇下邊個嚟咗先啦？乜我識佢哋嘅咩？阿妹，佢唔係公主嚟嘅喎。喂，我明明係公主嚟嘅喎。嚇！佢係博士喎。我識嗰個叫桂衣長博士，高啲同埋靚仔啲㗎。我個公主定係黃啲㗎？同埋靚啲。哎呀，佢兩個嘅主人都唔同，點會識至得㗎？阿妹，小雲佢都係我哋嘅隊員嚟嘅噃。仲有阿碧，隊員咩隊員啊？逃離異種玩具應徵隊。仲有獅子同埋肥包佢哋咧？啲人冇帶佢哋嚟呢度啊！阿妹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係時候離開呢度啊！吓？離開？你哋可以離開？咁可唔可以帶埋我哋啊？咁就得啦，多一個人多1分力量啊嘛！我係咪真係真係同我㗎？阿迪你帶路，出嚟你麻煩你朋友啊！冇問題。獅子號，你即住佢話翻嚟啊 OK， 搞掂晒，走得㗎啦！咁快啲行啦，好肚餓啊！博士，多謝你啊！喂，你哋可能翻嚟到㗎。木蘭，我屋企可以翻㗎啦。